喂，Hello 大家。咁咧，繼上集我拍咗一段咧關於我介紹淘寶瑜伽衫褲嘅片啦。我估唔到真係有幾多女仔就去買，然後俾翻 feedback 我係勁開心。上次買嗰啲衫褲咧，其實基本上已經係我着咗好長一段時間啦，至少1年半載㗎啦。呢半年咧，其實我已經買咗好多新嘅瑜伽衫褲啦。夏天就嚟到啦，想介紹一啲幾好嘅做 gym 嘅短袖衫啦，新嘅 sport bra 長嘅瑜伽褲啦，同埋連身嘅瑜伽衫。連身瑜伽衫有2件，咁所以咧依家就介紹俾大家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我哋依家去片 ，Let's go！ 咁第一件想介紹到呢個 sport bra 先啦，都係 under 100蚊嘅。佢咧係設計得非常之貼身，好好睇，隻顏色勁靚。佢呢種 V 字領嘅設計咧，加吊帶着上身係顯身材。不過對比上次嗰段片嗰幾個胸圍啦，佢胸嘅位置就冇咁緊，但係咧佢下緣位置都係做到好貼身啦。你點舉手佢都係唔會喐，唔起毛粒。同埋呢個設計顯得個背都係一樣好好睇，我都係好推介俾大家。跟住落嚟呢條瑜伽褲咧係一條長嘅瑜伽褲，我買咗2條2隻色，佢個腰位做到都係一樣勁修身，我着咗2年㗎啦已經。佢條腰一樣咁貼，冇起過毛粒，超級之推介。pat pat 位置一樣係我最中意嘅呢種顯示忽，中間有條罅嘅呢種設計啦。睇埋佢做動作嗰陣時都係一樣咁貼身嘅。放上一段我着住佢做 squat 嘅影片啦，你哋可以望到佢嘅腰位真係超級之貼身，着住佢做 gym 真係好舒服，完全唔會太緊太鬆，好似冇着褲一樣，推介大家。跟住落嚟咧，就到呢條我新發現嘅瑜伽短褲鋪頭啦。佢成個設計質地都係同我上一條片介紹最愛嘅瑜伽褲差唔多，腰位好貼，唯一就係有少少捲邊。但係價錢方面係上一間我推介嘅1半價錢，所以係有啲捲邊絕對接受到，一樣咁顯 pat pat 收腰，唔起毛粒，好彈性。我絕對推介呢條瑜伽褲。不過你有啲介意捲邊就唔好買。跟住咧，夏天嚟啦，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做 gym 可以着嘅 T 恤啦。咁呢個係第一隻嚟嘅，2件都係同款嚟嘅，我買咗2隻色試俾大家睇下。你睇下呢件衫嘅彈性勁好咯，我都着咗佢1年㗎啦，從來唔會話有冇鬆同起毛粒，一啲都冇，一啲都冇鬆，勁貼身。係咪啊？勁貼身咯，佢可以做到。同埋一啲啲都冇起過毛粒㗎。呢種 T 恤咧，就算你唔係粗嘢着咧，你出街都可以直接着咯，勁好咯，又好着又舒服。純色 T 恤好好襯啫嘛，襯咩都得。俾你哋睇埋我着住佢做 gym。一睇就知好好着啦，30蚊1件，誠心推介。跟住落嚟就到呢件白色 T 恤啦，咁佢質地係同啱啱嗰2件差唔多嘅，但係咧我着咗佢2年啦，佢都係一樣超級好彈性。我覺得咧本身件衫咧呢個底位有少少長啦，我中意露啲腰嘅，所以我就用鉸剪自己剪短咗啲。呢件衫真係好啱做 gym 着，佢好顯身材啦，洗極都唔會發黃，唔會起毛粒嘅，一樣好貼身啦，好舒服。我唔知有冇人覺得咧，有啲唔好嘅 T 恤咧，一出少少汗會好大陣臭味，但係我係買呢幾件 T 恤完全冇呢個問題。你睇下，無論我咁樣踩機做 gym 定係我咁樣去街着，都係好好襯。大約30蚊呢個價錢，我都係非常之推介大家買。跟住到最後呢件又係一件灰色 T 恤，但係佢係一件露背裝嚟嘅，性感多少少，但係一樣咁好彈性。睇睇佢個背脊，呢件衫粗背着簡直就係啱晒。我着咗呢件衫都有1年㗎啦。都係一樣啦，好吸汗，唔會臭，好彈性，出街着都靚，唔起毛粒嘅，所以幾廿蚊1件絕對買得過。跟住就到我嘅近期最愛，係我真係尋寶尋翻嚟啊！你哋望下佢幾靚啦，佢成個設計咧係做到好貼身、好修身啦，唔起毛粒嘅，
好彈性。佢後面係呢種吊帶可以自己校長度嘅，超級好，唔使驚會太長、太短、太鬆、太緊。佢就算做 squat 都好咧，都一樣唔會捲邊。再嚟望埋佢 pat pat 都係一樣啦，收入去呢種顯 pat pat 嘅設計嚟嘅，即係允許我好好 JJ 自己着呢套衫，好鬼靚啊！大家快啲去買呢個，真係我呢段影片最推介，100蚊一條真係抵到爛。呢件黑色咧就稍微比啱啱嗰件再貼身少少啦，但係咧佢個托胸嘅功能就差啲，因為佢最多咧淨係可以夾到呢一個長度啦，已經再冇得再縮上少少。如果仲有得再縮上啲咧，個托胸能力應該唔差嘅。佢呢個質地，但係可惜佢呢度毛類嘅搞到最盡啦，所以如果驚呢啲位鬆嘅人，可能要再打多個底嘅。但係 so far 咧，佢呢個價錢，呢個質地其實唔差嘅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呢套衫其實都係好推介。一嚟啦，佢價錢係比起上一套瑜伽衫平啲啦；二嚟就係佢都係顯得個背好好睇。佢背脊呢種交叉帶嘅設計有性感啦，有顯背部線條嘅，同埋呢，佢都係一樣臀部位置係收入去嘅嗰一種啦，所以都係好顯示忽翹㗎。佢個設計咧非常之貼身啦，唔會鬆，都係唔起毛粒嘅。淨係唯一唔好嘅地方就係會有少少捲邊，再加胸嗰個位咧就有少少托得唔夠多咯。但係呢一套衫其實都好靚，因為佢成套黑色咧顯得又型又有一啲性感，所以我都係好中意嘅。佢褲腳位置咧比起上一件真係會短身少少，所以做 squat 嗰陣時咧就有少少捲邊，行路都會有少少捲邊嘅。如果介意嘅話咧，就唔好買呢件。咁呢度咧放上一段我着住佢做 gym 嘅影片啦，其實真係好襯做 gym 着。如果你哋想去街着咧，加條牛仔褲加條裙其實都好好睇。咁最後一樣嘢咧，想介紹個特別啲嘅就係呢一隻拉背帶。佢呢個拉背帶我已經回購咗3次啦。佢呢個魔術貼位係黐極都唔會鬆啦，同埋咧佢係好大嘅，好貼我手掌啦。我覺得用落呢個拉背帶同用我 friend 嗰啲幾嚿水一個拉背帶感覺差唔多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大家初初做 gym 嗰陣時可以買嚟試一試嘅。你哋見到啦，就算我啲手指鬆晒咧，個拉背帶都係可以做得好貼噶，所以我一路以嚟都係用呢個，我唔見咗都繼續買翻呢隻拉背帶。另外咧，呢個拉背帶佢係除咗好貼之外咧，佢仲要好襟用啦，點樣用佢都唔會壞嘅，所以咧就算買一對都可以用好耐嘅，除非你好似我咁成日整唔見啦。做過 gym 嘅人就知啦，可以避免你嘅小臂咧使用得太多嘅，同埋幫你個背部感受到更加好。喂，咁今次嘅片咧就到呢度啦。我今次就介紹咗呢近半年我新買嘅瑜伽衫褲啦，推介俾大家，希望都一樣好似上條片咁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呢個主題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啦。我會繼續拍落去嘅，多謝大家。然之後，咁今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 ，close。